歡迎大家，應該大家都翻晒嚟啦，係嘛？想同大家講下啦。咁頭先都講咗一啲比較係機器上或者硬件上嘅一啲知識啦。我哋講關於機器，講關於究竟 FDM 同埋而家 footprinting 之間嘅關係啦。咁其實跟住落去咧，因為始終呢一堂我哋咧，除咗科技之外，我哋會教大家點樣應用嘅。咁應用裏邊我哋就自然會講到就係成個設計嘅 mindset 係乜嘢啦。就坦白講，點樣將一個科技或者一個我哋叫做好硬性嘅一個技術，點樣將佢應用落去日常生活裏邊，其實係需要一啲設計思維啦，甚至乎都需要將呢件事知道點樣同我哋嘅生活扯上關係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課堂呢一部分咧，就開始有少少燒你個腦噶啦。我哋唔單止係成日要強灌啲信息落你個腦度嘅，我哋要你開始諗嘢嘅。我哋會開始咧教你點樣用你嘅思維啦，去將件事由 3D printing 嗰度變成實物去出嚟，變咗做一樣嘢係你真係用得着又好啦，或者你見得到摸得到嘅。咁同一時間就係啦，我哋都會咧嘗試將你哋嘅 concept transform 落去咧，一個我哋可以 3D 打印得出嚟嘅嘢嚟嘅。咁所以一陣我哋都會話俾大家知，其實咧今日堂上面我相信完結嘅時候又好啦，你都開始會諗下自己啲 product 嘅。咁我一陣都會解釋下呢度等咗呢啲東東係咩嚟啦。咁呢啲係純粹我啲 demo 嘅 model 仔啫。咁冇錯，咁一陣大家就會知道我嗰度係搞乜嘢噶啦，好似啲 LEGO 咁樣。咁大概同大家講下其實我哋設計咧，一般我哋成日講啦。現今我哋設計咧，自從我哋甚至有咗 iPad 啊，有咗 App 之後咧，我哋成日講話設計有個 UX design 嘅5個 step 啦。UX 意思即係 user experience 咁解，用家體驗上。我哋其實點解會成日咁講，就係我哋希望咧每個設計應該都係以人為出發點嘅，希望件事係好用噶啦，出到嚟件事係對你咧嗰個產品基本上係好似即係蘋果當初 Steve Jobs 都話係唔使說明書都用到係最理想啦。咁究竟係點樣可以做到嗰個地步咧？其實有5樣嘢好關鍵嘅。但係咧，大家千祈唔好當咗啱呢5樣嘢咧，好似一條直線咁去先。其實理論上咧，end up 佢係一個好似 cycle 一個循環。咁一開波啊，成日都話啦，啲英文字有一個深啫，咩 emphasize 係咩？即係佢咩 empathy 啊，咩 emphasize 係咩嚟咧？咁其實我哋成日話要去 empathy 一個人嘅意思就係話咧，其實純粹講同理心啫。其實我成日都話咧，任何一個設計想出發點咧，都係應該由你日常一啲嘅洞察力啦，專注或者揾到啲問題或者感受到啲唔對勁嘅地方開始嘅。咁而唔係話純粹我想 design 嚿嘢好靚咁就完嘅。咁而第二步咧就我哋叫 define，我一陣會同大家再講嘅，就係講你開始咧要喺你察覺到唔對路嗰啲裏邊咧揾到一個問題出嚟，而點樣去精煉地揾到一個好核心嘅問題之後咧，先再引發你嘅創意，就係 idea 嗰件事，就係咧用你 idea 去構思一個方法去應對呢個問題。跟住之後最後啦，就去第4步，你見到有個叫 prototype 嘅意思，就係話點樣透過你反覆去做一啲嘅細件嘅 product 仔啦，一啲實驗品啦，去測試下 work 唔 work。咁所以最後尾係測試嘅。但係你好奇怪，會覺得點解最後係測試嘅？正正就好似我同大家講，呢個係一個 cycle 嚟嘅。因為所有 product 都見嘅啦 ，iPhone 都唔係停喺佢 iPhone 當時第一代啊，而家都唔知 iPhone 10幾啦，都就快成年都就係18添啦。所以其實講緊成個 iPhone 嘅世代都不斷循環緊呢件事。抽咗字咪即係你錯咯，你調一調去諗得唔得啊？你望見任何嘢，你見到你 iOS 咪都 update 緊都好，其實所有嘅設計裏邊都融入咗呢5個 step 嘅，只不過係你察覺啦，又還是你唔察覺啫。甚至乎簡單講，好似麥當勞裏邊嗰包茄汁嗰個成分，其實都係行緊呢樣嘢。等於你拎每包茄汁都有少少味係唔同一樣，因為佢哋就係希望令你個味蕾感覺都有啲唔同，你會繼續翻去食嗰個味道。咁咧，我哋就逐點講啦。咁首先第一樣嘢開始講啫，就係同理心，好簡單嘅啫。相信就每個人應該都會有感受先嘅。咁好簡單就係譬如話，等我諗下有咩問題好問先。大家有冇諗過咧？一個點解你食嘢裏邊嗰個餐具筷子咁樣？你覺得點解筷子咁多年嚟都冇變過嘅？有冇人諗過？有冇人話會無啦啦想話我要創意一啲設計啲新筷子咁樣？點解筷子嚟去都係得兩支嘢咁？係啊，因為點解咧？嗱，簡單啲咁講啦，其實好簡單地就係因為由人嘅慾望開始先嘅。你諗下原始世界裏邊咧，所有人都要食嘢，咁而第一次接觸到火同有嘢食、有溫度嘅時候，佢會知辣手噶嘛。咁而好明顯，以前嘅人，我唔知啦，啲亞洲嘅嗰啲野人啦，佢應該一隻手就揸住啲唔知架撐定咩隨時人嚟打佢咁啦。於是佢就係得一隻手食嘢嘅啫。咁於是冇辦法啦，佢唯有咬起兩啲樹枝，啪啪，跟住就夾起個嘢食。
咁嗱，講同西方嗰啲人就好啲啦，唔知點解樹枝硬啲，可以一支叉過拮住嚟食咁啦，我唔知點解咧。anyway，咁啊，就係呢個原因咧，就係講緊人類最原始慾望就會衍生一樣嘢，就係你睇到你啲嘢，你係需求，你需要，而嗰樣嘢就會轉化成一個 product。所以其實如果一個好嘅 product 咧，佢基本上係可以唔需要太多改動，只需要不斷 refine 啲 detail 就得。所以你見到今時今日筷子其實依然都係兩碌的，只不過越嚟越靚咁解啫。佢可能係象牙。係塑膠，係代用嘅時候，佢可能捉筷子，但係佢嘅形狀依然係幾千年嚟都冇變過。我哋成日都話一個好嘅設計咧，必須要有一個好 core 嘅渴望或者個 need 喺後面先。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同理心嘅開始嚟嘅。就係講你能唔能夠你生活裏面洞察到有啲嘢係覺得奇怪嘅喎，有啲嘢好似唔好用，點解隻杯硬係好似有啲唔係好就手啊？咁呢樣嘢就係第一個。所以呢樣嘢咧，通常如果喺設計嘅世界咧，就唔淨止係話一啲好虛無嘅嘢嚟嘅，佢可以係一啲 interview 啦，一啲嘅問卷啦，去問到身邊嘅人嘅，大家都覺得奇怪嘢，不如我一齊做個統計啊，或者大家都覺得奇怪，不如我試下訪問下你哋點解覺得係奇怪嘅咁樣啦。咁而第二樣嘢，咁當我收集咗咁多呢啲咁虛無又好啦，咁問題性嘅嘢之後咧，我要點做咧？我要開始揾出個問題個核心。但係咧，記住每次你做嘅設計裏邊咧，確實又唔可以一次過應答太多問題，因為你會好混亂。好多時你會諗下，我哋就以蘋果手機為例，你最後尾覺得佢好用，其實可能每個人都覺得好簡單，可能就話佢冇乜掣咯，或者可能你純粹用就係覺得其實真係唔使點樣說明書啊，或者佢一篤咁就搞掂啦咁樣。咁其實好多時咧，對於你嚟講，佢只係應對緊一個問題啫。當然佢呢個 product 成功原因就係因為冚成 team 人就用一個好化繁為簡嘅方法，將嚿嘢等喺你面前，就應對咗大部分嘅問題啦。呢樣嘢其實係佢第一步做得好嘅，佢揾問題同埋佢搜集資料嘅時候好充足。所以佢揾到一個好 core，大家都覺得當下要解決嘅問題。嗰陣時當下問題就係解決就係部手機所有嘅 software 都唔同，咁於是佢有 App Store 呢樣嘢咧，先至係佢最創新嘅樣嘢嚟嘅。因為 Touch Mon 咧，其實就 Sony Ericsson 應該都早先過佢嘅，應該係。咁啊，anyway，最後尾點樣揾一個問題最核心呢個先係最重要嘅。所以 define 咧，一陣我都會教大家嘅，就係究竟點樣喺一個問題裏面揾出個最核心問題，我哋只解決呢樣嘢先。跟住我哋先用我哋創意，就係講緊 idea 啦。我哋點樣用一個創意方式喺當中將呢個問題用一啲創新嘅方法去諗啲辦法去解決佢。咁當然好似野人咁啦，佢諗過用手咁咪辣親，跟住之後佢諗過可能試下用一支士的吉佢，不過側邊啲樹又唔夠硬，於是佢用兩支就變咗筷子啦。越類似啲咁嘅嘢嚟嘅。咁當然啦，再複雜啲嘅就會成為係我哋日常之後嘅 product 嘅成個 cycle 啦。咁跟住第三好明顯就要做 prototype 啦。你有咗個想法咯，咁好似頭先個野人咁咯，不斷試下咯，可能呢支筷子好啲，嗰啲筷子好啲，最後尾發覺捉筷子幾好喎，咁樣我又可以孭住，又可以即係冚文食嘢，再去食嘢咁樣，所以咁樣 anyway 啦。咁啊 anyway 啦，去到最後就 test，你 keep 住將呢件事不斷去 move forward 去做嘅，因為其實你要諗住每個設計咧，基本上可以話呢個世界不斷變緊啦，人都不斷變緊啦。相信由你啱啱揸住一部撳掣嘅 Nokia 到而家。即係所以呢幾十年裏邊嘅手機嘅科技都變啦，亦都係為個科技變嘅原因，或者科技嘅能力變嘅原因，所以我哋所用嘅都不斷變化緊啦。有衛星啦，而家我哋可能唔需要再好似以前咁用固網打電話啦，我哋可以直播啦。咁我哋部機可能再大啲，mon 個鏡頭會再靚啲。咁呢樣嘢都會繼續推陳出新咁樣做嘅。咁好簡單啦，我係時候又開始要訓練下大家大腦啦。我哋既然今日係講食物啊嘛，咁於是我哋不如試下諗下。大家都有聽過3D 蛋嘅肉呢樣嘢㗎嘛，係嘛？咁啊，或者大家可能都有聽過，睇嗱，Howard Sir 又俾大家見過啲3D 蛋出嚟嘅壽司又好啦，啲好 concept 嘅嘢啦。不過3D 蛋嘅肉咧，呢樣嘢係確實出現緊嘅。我相信喺美股，如果大家有留意，有間公司叫 Beyond Meat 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好新科技，一啲我哋叫做打印技術嚟嘅。咁好，咁啊問下大家先啦。如果喺當3D 蛋肉類啦，我哋用一個好同理心嘅角度，你會覺得？一開頭你會有啲咩促使你覺得需要肉咪肉得好地地咁，我冚雲食牛咁，跟住之後就搞掂啦。點解我需要人造肉咧？大家會覺得同理心嘅角度，我哋其實本身係基於啲咩做出發點？環保其實最主要咧，我通常啲人話環保呢樣嘢咧，其實唔係講緊當下佢究竟嗰個碳排放啊，你個碳足跡有幾多個問題，而係講緊你件事可唔可以持續噶嘛？咁可能大家都有睇過一啲documentary 就講過話，即係牛成個產業裏邊嗰個碳排放其實好高嘅，因為佢裏邊佢無論佢食嘅草啊，佢之後你要養大呢隻牛所用嘅水啊，最嬲尾成件事有少少唔係好合比例嘅，咁呢個係事實。不過我相信對於好多人嚟講咧，人道啱啱所講嗰個人道上、道德上嘅嘢都係有樣嘢會人係越嚟越 care 嘅，
因為可以俾件片大家睇下嘅。咁啊，查實咧喺而家呢個世代咧，啲人就已經係用一個我哋叫做集中飼養嘅方式去養牛嘅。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呢隻好可愛嘅牛牛咧，咁啊大概應該呢條片10秒之後，佢就會變咗一條嘢咁上下噶啦。咁啊，所以大家可以睇下啦。因為我哋由於用人類習慣於用中央屠宰嘅原因咧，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後面啲牛牛咧，基本上咧，就算佢好開心自由奔放嗰度跑步都好啦，咁佢冇幾耐之後咧，佢自由奔放到咁上下，佢就會俾人捉入去劏。咁同埋咧，好明顯就係佢屠殺嘅嗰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好多時都真係唔係咁令到動物係有個好嘅，我哋叫 happy ending 啦。因為好多時除咗話西方可能會用電擊方式去做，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候根本就係直接就放血，跟住就搞掂咗佢啦。咁所以對於好多環保組織又好啦，對於好多人嚟講咧，佢會覺得其實咧呢個嘅屠宰方式，好似呢種叫中央屠宰方式咁樣去對待啲動物咧，其實唔係好人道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出發點。咁同埋調翻轉都咁講就係咧，因為你好難咧就叫人話唔好食肉嘅。咁但係調翻轉，如果要人唔好食肉，人又繼續想食肉，咁啊唯有點講咧？就係好似下面所講，我哋唯有就轉變個 product，而唔係令到班 user 即係使用者去改變自己習慣。因為有啲時候真係冇辦法嘅，人類嘅習慣係好難改嘅。我相信，即係你都好難無啦啦，我今日全部改食齋咁樣嘅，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個問題係在於邊度咧？個問題就係在於，無論係現今食物。佢嗰個嘅，我哋成日講話佢人唔人道嗰樣嘢啦，而其次就係在於緊，如果素食者為例，大家如果都一齊今日轉食素，你又接唔接受到咧？可能間中一兩餐都 OK 嘅，但係我哋環顧翻我哋身邊所見到嘅齋嘅嘢食咧，確實好多時無論係 plant base 啊豆製品做出嚟嘅嘢食咧，其實佢全部嗰個質感都仲係爭啲。就算係話你喺齋鋪揾個齋鵝啊、素鵝啊，佢嗰個口感都仲係爭咁啲咁多。呢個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好 key 啊、好 key 嘅問題嚟嘅。而就係佢講緊點解我哋可以做到好似隻肉咁樣，其實佢明明有脂肪層、有肌肉層，所有嘢切落先似嚿肉噶嘛。咁你有陣時有嘅齋鋪見有素鵝咁計都好契，佢個樣好似嚿鵝，但係咬落去都好明顯俾你知係豆皮嚟噶嘛。咁所以咧，其中呢個裏邊講緊一個叫用設計嘅方法去解決嗰個問題咧，就係講緊後來啲人就覺得，不如直接我試下用培育嘅，喺培育器皿裏邊自己做一啲魚肉細胞出嚟，我直頭用。我哋叫做生物墨水去打人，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咧，就叫做所謂咩叫生物墨水咧，就係呢樣嘢啦。我相信 BBC 可能大家都會見到呢條片嘅。咁呢度就係講緊咧，佢裏邊咧，直頭係打印出一嚿魚肉，但係個魚肉嘅本質係培育器皿裏面做出嚟嘅。甚至乎佢嘅味道啦，佢裏邊嘅 ingredient 啦，佢裏邊嘅一啲維生素啦，都係可以去微調嘅。甚至即係你話，可能我話屋企人本身佢真係對有啲腎病要立低少少低鈉嘅，佢都可以調整到出嚟嘅。咁當然啦，呢個生物墨水啊，果然係個價錢係價值不菲嘅，暫時。咁但係亦都可以證實到一樣嘢就係咧，其實細胞只要喺個器皿裏面培植咗之後咧，確實係可以再打印出嚟嘅。咁而家當然有好多公司都嘗試做緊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講關於食感嗰個問題啦。咁究竟食感個問題佢又可以點樣解決咧？咁我呢度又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咧喺嗰個呢個係之前我真係新聞睇出嚟嘅啫。因為其實之前有段時候我哋叫做有個浪潮，就係講關於 3D 單嘢食。3D 單就大概喺2020年開始啦，有段時間就隨住嗰個即係類似 Bitcoin 嗰啲虛擬世界啲嘢就一齊跑出嚟嘅。咁嗰陣時突然間就出現咗好多，譬如話頭先嘅打印壽司啦，跟住甚至乎分子料理啦，甚至乎你會見到好似呢個嘅日本係真係成功複製咗一啲有筋腱 texture 嘅一啲 3D 打印牛扒出嚟嘅。咁而下面甚至乎咧出現嗰樣嘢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食下，大家可以睇下你哋中唔中意食，我就俾大家睇下。若然大家見過咧，有好多 3D 打印乜都有噶啦，3D 打印一棟樓而家都有，係啦，3D 打印肉嗰個話齋都有啦。咁如果係 3D 打印一嚿蛋糕，唔知大家會唔會食啦？咁大家可以睇下佢點做嘅。開頭就第一次實驗係好污穢嘅。
係啦。咁大家又見到嘅，佢除咗係具備佢本來 3D 打印，我哋頭先講啦，話可以調整維生素啊，裏邊嗰啲嘢可以校下之外咧，佢裏邊仲會做多一樣嘢，就係佢再用鐳射加工嘅。咁當然好似我哋頭先話齋啦，其實我哋唔單止可以用部機淨係直接編嘢食嘅，我哋又編個模出嚟，再倒啲嘢食落去再做噶嘛。咁所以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俾你去再叫做我哋叫加多個層次俾佢啦。咁所以其實實際上咧，喺現實上啲人都試過反覆做唔同嘢嘅。你好似佢頭先咁啦，佢呢啲係打印完自己再後加工。甚至乎有啲人直接咧就喺肉類嗰度咧自己再做加工嘅。咁你大家我喺 testing 呢一 part 你又會見㗎啦。當我哋揾到我頭先話啦，你揾到個問題，你又用你嘅創意去諗呢個方法之後咧，你就要不斷嘗試㗎啦。咁大家就見到呢度咧就有大量不斷嘗試嘅方法嘅。咁啊，大家咧我刪下聲先。咁大家基本上你會見到咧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咧去製造呢個嘢食嘅。咁你會見到咧，譬如話，佢直接就喺裏邊就將個肉類自己用唔同嘅一啲脂肪層去打印啦，甚至乎你會見到有啲人啊直接就已經下面我哋叫身體器官嚟添。其實同一個科技裏發覺嘅，點解頭先會話 testing 呢樣嘢好重要咧？係因為其實喺好多嘅設計裏邊咧，你會發覺最後 testing 呢一步咧會衍生咗好多嘅我哋叫做額外價值嘅。因為後來呢個技術咧，其實甚至乎係引用咗喺我哋而家啲嘅器官培植同埋器官打印嗰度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個新聞，就係其實而家人工打印出嚟嘅肝臟細胞都可以喺器皿裏面生存到㗎啦。咁亦即係話咧，若果日後你哋自己有個叫想器官係要預留俾自己有個靚器官咧，甚至乎最虛幻嘅方法就係拎粒細胞出嚟，咁用幹細胞不斷培植咗佢之後咧，咁啊養到佢一個靚靚嘅肝，之後日後你個肝有咩事你就可以攞嚟用咁樣咯，係有咁嘅概念嘅。咁呢樣嘢就係講緊就係日後你可能都唔需要再有捐獻者添，即係講緊係咁呢個技術就正正係嚟自頭先講生物墨水個科技啦，就係佢哋用幹細胞咧不斷培植咗一啲細胞，令到佢有足夠嘅量之後咧，就打印成任何形狀嘅東西嘅。咁你會見到下面啦，人工心臟，跟住隔離呢度就係講緊可能佢人工嘅一啲義肢啊，或者佢之前咁有講咧，佢之前曾經甩咗隻耳仔啊，咁佢再重新咧用嗰個耳仔，即係打印翻一隻新嘅耳仔出嚟咁。一啲用自己軟組織去再重整咁樣啦，咁呢啲技術其實之前已經出現緊㗎啦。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話啦 ，testing 最緊要嗰步係咩咧？就係你 test 完之後咧，係要呢樣嘢繼續 keep 住進發，繼續做嘅。因為所以我即係所以話你揾問題嘅時候，因為個問題唔需要好複雜，反而要好專好精。咁之後咧，你揾到嗰樣嘢，你不斷改進，你就會衍生到更加多唔同嘅嘢出嚟㗎啦。咁啊好啦，咁啊呢啲嘢比較悶啲啦。不過我哋 end up 都係想同大家講就係。其實你點樣用呢個嘅我哋叫5個 step，令到你自己嘅設計咧，可以慢慢落到地，關你嘅生活事咁解啫。咁 last 亦都會講嘅，再關大家事啲咧，或者我諗可能日常生活會見到就係因為咧，最近其實香港一間企業咧，就開始做緊3D 打印軟食添嘅。啊，大家知唔知咩叫軟食啊？或者咁講係軟餐？大家有冇聽過類似生日軟餐或者冇3D 打印？大家會即係一般嚟做咩㗎軟餐？大家知唔知係？係啊，應該係咪話俾老人家食啦？又或者係我哋叫樂齡上高嘅時候，就俾老人家可以好安全咁進食，又唔會熟親啦。咁呢個就叫軟餐啦。咁其實香港咧已經有一間公司咧係做緊我哋叫做軟餐咧，就係為咗令到成件事嗰個觀感好啲、靚啲，咁去做到一件事出嚟嘅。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呢個就係佢哋就成功做咗一個佢話係燒臘啊。咁啊，我哋睇下你覺得似唔似燒臘下咧？大家可以睇下㗎，啲樣咧就似似哋係咁㗎。咁咧，佢哋就成功啊做翻晒燒叉燒啊、雞啊，同埋做咗好多嘢出嚟嘅。咁呢個就係佢哋間公司啦。呢個就係我哋應該香港科大啦，冇記錯。佢哋呢間公司咧叫做 Elevate Food 啊，應該係。咁我哋純粹就係用翻3D 打印嘅技術啦。咁啊，盡快打印咗一個餐出嚟咧，要令到佢唔好好似一平糊咁核突，就俾啲老人家食啦。咁好簡單啦，呢個問題咧，我又唔再就辛苦大家重新高呼成個 step 啦。咁啊，不過都可以問下大家。同理心上好明顯，大家就覺得應該係想俾翻尊嚴老人家啦。簡單啲講係嘛，我哋係好想老人家食得係有尊嚴，亦都等佢食得開心啦，係嘛？咁但係調翻轉個問題就係，咁我哋打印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又睇下現實嘅科技啦嚇，即係當然我哋啱呢個側邊啦，你會見到嘅，其實咧外國都可能有啲人做緊同一樣嘢嘅。咁啊，不過我哋要諗下個問題本身咧，佢哋要針對專注嗰樣嘢，究竟佢哋除咗食得有尊嚴啦，食得好之外，其實仲有一樣好關鍵嘢咧，就係佢食得安唔安全。因為咧，好似頭先講，我哋打一嚿嘢出嚟咧，個時間都幾耐嘅。
咁當中嘅過程裏邊咧，就牽涉到我哋需要咧嗰啲物料啦，或者嗰啲嘢食咧，都可以有一定時間咧喺室溫裏邊繼續打印先得。所以呢樣嘢個要求其實好高嘅，因為咧要 food grade 嗰樣嘢又喺常溫底下唔會變壞，又或者唔會再滋生咩金黃葡萄球菌 anyway 啦。咁呢樣嘢其實本身咧個要求高嘅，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後來揾問題，所謂叫 define 嘅時候咧，佢哋都要講嘅。就係講緊嗰個 safety 之外，個觀感美唔美觀呢樣嘢好重要。所以最後尾其實有限制嘅。你見到佢哋無論係出嘅嘢食，可能係番薯泥啊，係肉類嘅一啲蛋白質嘅一啲豆製品嘅泥啊，都會有嘅。咁有個第三樣嘢好簡單嘅，就係講緊最後尾成件事出到嚟係咪真係好食先。咁呢樣嘢咧就真係好講求個廚師同識唔識用呢部嘢。所以其實咧，成日話每個行業都會因為個科技而有少少革新嘅。咁等於廚師一樣，可能日後咧好似阿 Howard Sir 話齋，咁日後啊真係個廚師出嚟游下豉油咁啊搞掂啦。但係調翻轉，佢要識畫圖，咁啊廚師日後可能就要自己屋企畫呢啲圖啦。咁啊唔出奇嘅。咁啊而第三樣嘢最緊要就係咧，佢點樣做得翻嗰樣嘢個嘢食咧？其實佢需要試好多次嘅。好似頭先肉類咁咧，你會見到啲人其實不斷試唔同紋理啦，試唔同紋路啦，令到個嘢咬落去真係似嚿肉嘅。係好搞笑，你會見到啲人係拎住嚿嘢喺度扯啦，跟住拎住好似一嚿膠喺度咬咁啦。個目的就係為咗要重現翻肉嗰種質感嘅啫。咁最後尾反覆嘅 testing 好緊要啊，所以一陣你會見到咧，就好似頭先鋸牛扒嗰個外國嗰個女記者咁啦。其實佢哋就係不斷去重演緊嘅，究竟佢可唔可以件事又做得好人道，但係同一時間佢又可以唔好影響大家餐桌嘅嗰個觀感咁樣嘅。咁啊，講到尾其實咧 user experience 其實咧都只係想講緊話你聽，究竟個 end product 同你之間能唔能夠建立到一個好有連結咧？咁講嗰件事唔單純係靚啊或者觀感上咁簡單啦，佢好唔好用個過程令你用得開唔開心呢樣嘢都好重要，甚至乎個對象係邊一個都好緊要嘅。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話呢樣嘢咧 based on 一樣嘢就叫 user experience 嘅 research 啦。頭先我講 user experience design 就係 user 真係 UX design 就係呢個意思啦，佢係通常簡稱嘅。咁啊，你應該呢個 term 我相信，因為近年做啲 app 嘅人比較多咧，就越嚟越多人用呢個 term 咋。咁 UX design 通常係講緊就係甚至乎佢頭先講啦，點樣揾出件事本身嗰個痛點喺邊，或者甚至乎啲人個最大嘅需求個渴望喺邊，而嗰件事可以點樣 improve 去幫助到佢啫。咁當然咧，裏邊有兩種 research，不過就呢個簡單講算啦。通常就係講到頭先講啦，你可以用 survey 問嘅，你可以收集 data 嘅。咁但係通常呢樣嘢問嘅問題咧就好客觀嘅。通常係嗰啲我哋叫 what where when 啊嗰啲問題，即係喺邊度發生，係乜嚟，係乜成。但係其實有陣時咧，你問完會發覺，咁係啊，佢就係嗰個人食飯嘅時候覺得嗰嚿嘢麻麻地好用咯。咁其實關我鬼事咩？即係其實同我落唔到地噶嘛。於是我哋有第二個問題，就係講我哋叫做 qualitative 嘅 research 嘅意思就係講咧，我最後尾仲要問個用家好唔好用，我哋要自己親身來用一次，我哋覺得嗰件事係咪 OK 嘅？咁點解咧？我想問出個問題其實係咧。點解啦？佢點解會 feel good 啦？How 嘅問題，如何嘅問題，件事如何融入我生活都有問題嘅。咁所以一陣大家咧，如果做自己嘅 product 嘅時候咧，我相信大家咧都開始會接觸到噶啦。咁咧，以下落去就真係到大家嘅嗰個 project 時間啦。我一陣轉頭就真係會問下大家，你哋想做啲乜嘢？不過當然，由於今次係 3D 嘅呢個嘢食嘅打印啦，所以有少少限制嘅。大家會見到咧，我呢度下面右下角咧做咗一批模型仔出嚟。咁我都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哋今次咧，其實主要咧，我解釋下先。由於今次我哋係打印嘢食嘅緣故啦，咁所以我哋其實會將成個模型咧會簡單簡化嘅，因為我哋都覺得大家應該可能呢個 moment 你好難話突然間雕龍雕鳳做咗好似即係酒樓嗰兩隻大龍鳳出嚟，應該冇乜可能，我相信就咁啊。所以我大概簡化咗一件事先。大家其實到時諗咧，可以成日諗，我就當大家可能呢個會係禮物仔啦，送俾你身邊朋友又好，情侶又好，甚至乎你想送俾老人家都得。我哋呢個面咧，其實嚟緊咧，我哋就會用朱古力去打印嘅。咁大家可以幻想下，我而家咧呢度台頭一陣，大家可以出嚟睇嘅。咁啊，全部透明呢啲咧，其實就係講緊之後，因為我而家冇可能打印個朱古力俾你攞上手嘅，一陣費事大家用到謝晒咁樣啦。咁所以呢個玻璃透明質感呢樣嘢咧，其實就將會係你哋之後打印朱古力嘅嗰個部分嚟嘅。有顏色下面呢個底咧，我哋之後都會用翻膠料幫我哋打印嘅。不過當然兩樣嘢咧自由配搭嘅，一陣我會教你點樣喺編劇劇裏邊將兩件事做到一嚿 product 仔出嚟嘅。不過大家呢刻都可以開始諗下先，你最尾做出嚟件事，你係想送人㗎，你甚至乎係想自己擺設靚靚，甚至乎你話食完個朱古力之後，其實我攞嚟做卡片咗嘅，用嚟做其他嘢嘅都可以嘅。當然你冇 idea，我哋都可以幫你嘅。咁咧，只不過呢度咧純粹係 show 下啲 idea 俾你睇，就係咧，其實你可以單純地將一個模型咧。將佢切開兩忽，一座山仔都可以變咗好似雪山咁樣啫。咁你可以做唔同嘅啲禮物仔又得，
甚至乎你話你好搞鬼嘅，我唔知小朋友嗰啲會唔會啦嚇。咁你硬係好想編篤屎喺個 sofa 咁都冇問題嘅，呢個都係編劇劇裏邊可以做到嘅東西嚟嘅。甚至乎一啲好美感嘅，你想將可能純粹就係試下究竟我哋部 3D printer 有幾 fine，想編到啲朱古力薄一薄，將佢等喺個靚靚嘅包裝上高，我哋都可以試下咁樣做嘅。冇錯啦，冇錯啦。譬如話字體嗰啲，我哋一陣都會再解釋俾大家。大家應該會見到就係咧，我呢度裏邊其實咧有唔同嘅元素喺度嘅。譬如話嗱，就好似當字體為例啦，我有啲字體類嘅東西啦。頭先你會見到啦，好簡單嗰座山咧，其實我一陣都會教大家做嘅，就只不過咧係攞咗一個我哋叫做裏邊嘅一啲公家嘅模型，我哋就將佢裏邊純粹做一少少修改就做到噶啦。咁我一陣轉頭，我哋再逐個過嚟，可以同大家講下啦。大家呢刻就可以諗下想做啲乜，跟住我哋或者甚至乎你冇 idea 都得嘅，我哋可以試下幫你一齊諗個 idea 出嚟都得嘅。唔緊要，你可以甚至乎衝出嚟望下嚿嘢先都得嘅。你可以睇下究竟仲有咩嚟。嗱，不過呢個係 PLA 嚟啫。簡單講咧，就大家見到有顏色或者透明部分咧，我哋今次都用咗 PLA 打印嘅。咁呢個就係 PLA 嘅一個咗啦。咁基本上好似頭先話齋啦，PLA 雖然唔係話食得嘅，不過佢安全嘅。咁所以到時等住個朱古力都冇問題嘅。咁大家唔使擔心。咁你再到時我哋收到個 file 都會幫你再少少修改咁樣。咁就係咁啦。咁到時就大家話歡迎出嚟睇下先，跟住我哋再話俾大家知可以做啲咩。下邊呢部分就係 PLA 部分，咁上嗰部分就係朱古力嗰部分，咁佢就變成咗一個位置咧，就係個產品好似一朵花，OK，咁樣形容出嚟嘅。至於你哋想設計啲乜嘢係花、係 sofa、係生活個真係啊，定係乜嘢嘅話，你哋去 creative，你哋去 OK，揾品牌啊，話我送俾我個Dear Henry 啊咁樣嘅情況啊，咁就 Dear Henry。啦，你長時間就行嗰個同埋係做翻個四嘅都呢啲都係一啲三步。係啦，同埋呢個除咗佢例子之外咧，大家其實如果一陣咧可以嘗試試下玩下嘅，其實咧本身就已經喺天劇劇裏邊咧就已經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譬如話咧，大家如果跟住我呢個界面咧，嗱，我相信大家應該入嚟嘅主界面都係呢一版啊，只不過我比較多啲垃圾嘢啫。大家睇翻右手邊咧，正常呢個位置喺 Import Export 下面咧，其實有個位叫 Basic Shapes 嘅。咁 Basic Shape 上面咧，其實你撳一撳咧，會發覺其實佢仲有好多嘢俾你揀。咁呢個有咩好處咧？就係如果好懶嘅話咧，懶人包就好啱呢個位啊！你只要撳落去咧，應該佢裏邊就有好多自己預設咗個模型喺度，可以俾你玩嘅。基本上你拉咗一隻過去之後咧，你將佢加減其他嘢都仲可以嘅。甚至乎我都可以教你點樣將佢切翻咗個平面啦，裏邊就有 character 啦，有一啲我哋可能你係直頭你中意玩運動嘅又有啦。跟住一啲比較 Halloween，即係 Halloween 風少少嘅都有啦。同埋頭先我講咩咧？我哋見到如果我嗰個 sofa 咧，其實我都只不過喺呢啲裏邊個 object 裏邊我拉出嚟用嘅啫，所以都唔使特別去畫嘅。甚至乎你見到心形都係啦，唯獨比較特別啲咧，應該就係棵樹嘅。咁棵樹我係點畫出嚟嘅咧？咁啊，可以俾大家及一及嘅。棵樹咧嗰個都唔係棵樹嘅，sorry，呢個直頭係嗰個花嗰個托咧，佢有個。葉同埋佢嗰個花嗰個枝菌個位啫嘛，咁咧基本上我撳入去俾大家睇下咧，可能你都會見嘅。我當然我係做咗少少嘅嗰啲 grouping 同切割嘅嘢啦。咁實際我成嚿嘢做個方法咧，其實我係用咗一個 tools 咧，就喺 basic shapes 呢度咧，你會見到有呢一嚿嘢咧叫做Scrabble 呢個位咧，就係其實佢撳落去咧，你會見到唔知點解好奇怪呢個嘢撳落去咧，就係好似一行行嘅嗰啲斜線咁嘅。呢個係做咩咧？就係講緊話，其實呢一刻咧，你畫嘅任何嘢咧，基本上都會自動幫你加咗個厚度喺側邊度變咗一嚿嘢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你夾硬將呢嚿嘢，如果我而家就油滿佢的話咧，其實你會見得佢會反映翻喺側邊咧，就會變咗做一個立體嘅影像嘅。咁譬如話我而家純粹就真係要個數目字2字咁樣啦。咁佢都會直接幫我將個2字變咗做立體嘅，咁呢個就可以再俾多少少自由度。咁如果咧，即係大家係覺得想自己喐手嘅，我就係唔中意你啲罐頭嘢我嘅，你都可以使用呢個方法玩嘅。呢個就最易玩嘅，用滑鼠就得啦。我相信用 iPad 嘅，你直接應該就用手指喺上高已經畫到噶啦。係啊，係係啊。
好，OK，你個位可以分開嘅，係分開嘅。係啊，今次嚟做嗱，如果我哋深切 size 咧就5cm 乘5cm啊，我哋大概就預係5cm 乘5cm嘅呢個立方裏邊做㗎嘛。咁 cm 乘 cm 喺度係啦，50乘50，冇錯。可能呢個板仔咁上下咯，你當佢橫闊高都係呢個咁上下，係。總之上就要幾錢買？係啦，你任何配搭都得嘅。咁我哋可以用嚟做。其實可以咁講就係咧，其實個面咧基本上係淨係黑或者白朱古力啫，所以個底嘅顏色可以選擇啦，基本上係。所以咧，呢個就係啱啦，呢個台底就非常冇錯。你點解我哋會係有兩 part 咧？一 part 係 PLA，另外一 part 咧，一 part 係 PLA，另外一 part 係朱古力咧。就主要因為喺朱古力嘅層面裏邊嚟講，記唔記得我之前所講，佢嗰個嘅立體感有啲位置未必會做得咁好。即係譬如我攞 L 出嚟嘅情況下咧，佢就會要加 supporting 嘛。朱古力我哋冇得加 supporting 噶嘛，咁啊，所以咧就要靠PLA 啦。所以 PLA 呢一 part 嘅話咧，佢可以有啲 supporting 嘅位置出嚟，所以你可以做啲 L 嘅樣出嚟。喺度上面嘅位置嘅朱古力嘅話咧，就冇啲 L 會出嚟就可以。你明白？咁啊，所以件嘢就可以做得再立體啲，有多啲動態。少少嘢啦，同你哋講解一下喺個 3D 嘅情況下去創造啲嘢。因為頭先咧個同學仔咧俾咗個可唔可以 share 嗰個 concept？可以有，我講出嚟嘅啫，係啦。我驚你有 copyright 喎，所以我問下遵循咗你先 ，OK？可以有啊 ，OK？嗱，頭先嗰個同學咧，佢嗰個圖好得意啊，好創意嘅。佢嗰個圖咧係一個坦克嚟。一個食物嘅坦克車仔咁樣形式，咁我哋就要諗啦。佢話：喂，我唔知，我想做咁樣樣，但係我唔知點樣樣做出嚟。我哋可以點樣樣諗？我哋先要了解，當我哋畫一個圖出嚟嘅情況下，佢點樣樣結構，佢點樣樣做。如果我哋成件嘢嘅情況下，譬如可能你望呢一件嘢啊，我哋而家雖然都唔係好清楚咧，等下你出嚟睇下呢個朱古力，你又會睇清楚少少嘅。如果你要諗我係點樣樣去砌件嘢出嚟，因為我哋譬如可能當你如果呢一個咁樣樣去計啊，我哋 cut 晒窿，我哋整一嚿嘢 cut 晒窿出嚟，咁就死啦，做死人㗎啦，好難做。所以你呢邊嘅情況下嘅話，當你頭先個坦克嘅話，第一我可能淨係做一邊，我可以 flip 過去另外一邊，就已經係做咗成件啦。即係因為我畫一邊，因為對稱啊嘛 suppose 係咪？咁我已經畫咗一邊就可以啦。第二嘅情況下，我啲碌位我可以點樣做咧？我成嚿一白冇可能出現到噶嘛，係咪？咁如果係咁樣樣嘅情況下，呢啲圓柱體會唔會可以幫到手啊？呢啲圓柱體如果我拎咗出嚟打翻側去，咁咪好似啲碌咁樣樣咯。我有4個嘅情況下，咁咪可以拉長，我再加個 bell 喺出邊啫。個 bell 嘅情況下又可以點樣樣做咧？我如果將佢變咗做一個2個圓形，再一個正方形合咗睇佢。佢咪變咗一個咁樣樣嘅形狀啊？如果我有厚度俾佢嘅，我中間再直縮細少少嘅，穿個窿俾佢，係咪整咗嗰條 bell 出嚟啦？咁如果嗰條 bell 裏邊嚟講有4個碌，咁係咪已經做咗下個 part？咁就係要咁樣樣嘅情況下去組合嘅。所以當我哋去畫圖嘅情況下，譬如好似呢朵花咁樣樣去計，我哋要諗，我哋要構思，佢究竟係點樣樣做出嚟咧？我哋冇可能係一層層咁樣建㗎嘛。我哋就諗，如果係呢個花咁樣嘅情況下，第一我哋會整個圓底俾佢啦，個 base 俾佢啦，係咪？咁呢啲嘅情況下，有啲咩嘅關係啊？有啲咩叫 relationship 喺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嗰個坦克嘅情況下嘅話，對稱就係佢哋個 relationship 啊。咁我咪做一個，咁我咪我畫一邊就可以啦。呢個嘅情況下嘅話，你見到一個旋轉形態。咁旋轉形態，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咪有講過？打側去嘅情況下嘅話，咁佢咪可以唔同位置咁樣樣去喐去變咯。咁如果我將呢個位置我打側完去，咪 copy paste 咗佢再打側去，再 paste 咗佢再打側去，咁咪會再做到呢啲形態咯。
所以我哋攞咗件嘢翻嚟嘅話，我哋幫人哋去當設計好或者點樣，我哋都要 study 下去，我哋究竟係點樣樣構成呢件嘢先啦？去拆散佢，我將呢件嘢將佢拆散咗，當一半，我咁樣揀一半得唔得咧？我或者我四分一又得唔得咧？定係我畫，譬如可能我畫個樽嘅情況下，你圓樽同埋方樽又唔同畫法噶咯。我圓樽嘅情況下，我可能畫一楷，我一個圈我就搞掂咗個圓樽。但係呢個方樽嘅情況下，我又用唔到呢個方法噶。咁我用呢個方法應該點樣用咧？我畫柱體，cut 走呢啲位置去。跟住再上邊嘅情況下，再修尖佢又得唔得咧？但係要諗呢啲啦，或者我會唔會方便嘅情況下，我淨係畫一半，另外一半 fit 過去咧？呢啲就係我哋要考量嘅地方，明唔明白？係啦，你唔緊要嘅，你譬如可能你頭先揾咗嗰個圖嘅話，喂，我唔知點樣畫嘅話，你可以 study 一下先，即係我 study 我講，我哋一陣間擺到你嗰度咧，我哋會再俾多啲構思你。如果我俾咗我嘅情況，我都點樣畫咧？因為其實喺 3D 界裏邊嚟講咧，冇話絕對啱定絕對錯嘅。你總之形成到嗰件嘢嘅情況下咧，就係王者就啱啦。但係一個位置係我哋後期嘅嘢修改，好冇修改啫。即係因為如果我要譬如可能改一改嗰個蓋嘅大細，我要做100個 step，我先至可以改到嗰個大細嘅。可能呢個方式未必係我哋最好，因為我哋頭先我哋睇過啦，去做一個 user experience 嘅話，我哋會有 test 同埋會 refine 翻去噶嘛。咁所以如果我哋會有機會改嘅，如果呢件嘢係100個 step 去做咗出嚟，我先至可以改到嗰 part 嘅話，咁可能呢一個做法唔啱，未必咁適合啦。我哋會唔會再有一個簡單啲嘅方式去做咯？係咁樣樣嘅意思嘅啫。呢啲傾偈 OK，3D drawing 係。可以嗱，如果係 AI 嘅情況下嗰邊咧，其實有嘅，但係市面上亦都有好多嘅 software 都可以係，譬如可能我哋有張相過去俾佢，跟住佢同我哋 gen 咗一個圖出嚟，有，但係會有啲位置會有少少 bug 嘅。第一個位置係咩咧？會有機會會破面啦。破面嘅意思係乜嘢嘢咧？突然之間呢個圖呢個位置冇一忽。或者係個底嘅情況冇咗忽，會有機會有少少呢啲問題出現啦。第二樣嘢嘅情況可能未必 fit 得到啦，即係如果我哋做 product 嘅話，我兩個蓋啊咁樣樣，佢就係做到個外形啫嘛，但係做唔到個尺寸啊嘛，厚薄啊嗰啲嘅位置啦，佢哋都係未有，唔係即係你唔會寫晒成紮數據跟住之後俾佢嘅嘛。就算你寫晒成紮數據俾佢嘅話，佢都未必 understand 你講乜嘢嘢。因為你話個樽蓋幾厚幾薄，咁係邊個厚薄咧？成個啊定係點樣樣？佢就會撈好多唔同嘅問題。因為你哋有冇用過 AI 去到用個專業版或者思考或者深入思考位置？有冇睇過？係啊，類似 DeepSeek 佢會有得揀噶嘛？佢有一個快講嘅，即係快裏邊去形容嘅，即係有啲嘢出嚟，同埋一個深入去裏邊去討論。當你深入去討論佢嘅情況下咧，你見佢諗嘢咧，佢黐咗線㗎。佢會話：我可能我叫 Harris 嘅情況下，佢叫 Harris，跟住諗咗好多嘢。如果佢問我 How are you，究竟佢真係意思係乜嘢嘢咧？佢嘅意思係我可能真係問我好啊，定係點樣？佢會黐咗線嘅。如果你呢啲咁複雜嘅嘢咧，佢會更加黐線嘅，佢更加唔知你講乜嘅。所以咧係如果用文字嘅話咧，相對於呢啲界裏邊嚟講咧，佢係 AI 界裏邊嚟講係覺得有啲複雜嘅。咁係啦，有圖會好啲，但係有圖會有機會有 bug 咯，同埋有啲位置未必會出到，同埋當我有圖拍過嚟呢邊咧都可以嘅，但係可能會好多面，會令到嗰件嘢咧好複雜，佢未必食得到。因為咧，你譬如好似頭先嗰個坦克嘅話，最基本裏邊嚟講，我相信應該超過10萬個個網面啊。咁所以咧擺咗去咧，一定係輕機嘅識嘅，識唔到嘅個 file。我哋一陣間會再輕輕講一講嗰個 Bamboo Lab 喺 Under Bamboo Lab 嗰度，佢有個 AI 嘅功能。跟住之後咁，我哋再可以再講講。咁或者我哋請呢邊我哋5組啦，係啦，5組咁樣啦。我哋請呢邊出嚟呢邊睇一睇先，係啦。跟住之後睇一睇，了解一下呢部機係咩嚟啦。嗱，你哋咧手頭上咧，你會見到咧。我哋而家有啲嘢喺度啦，究竟呢啲咩嚟嘅咧？我哋先講嗱，呢啲咧就我哋頭先個 project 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可以講完呢邊嘅情況啊，我哋再去嗰邊再深入去裏邊講嗰樣嘢啦。但係喺呢一 part 裏邊嚟計嘅話，我哋可以睇下啦。知唔知咩嚟㗎？呢啲餅嗱，呢啲咧係朱古力餅，即係朱古力餅嘅形式咧，裏邊咧全部朱古力嚟嘅。咁食得嘅可以食嘅係可以食嘅 ，OK。
咁但係而家唔好食啦，即係唔係食呢啲，OK，編咗出嚟你食咗我又講唔到俾其他同學聽㗎咯喎，咁就唔得啦。咁呢啲咧知唔知咩嚟㗎？嚇？誒，就對先。嗱，見唔見到咩嚟㗎？係，誒，哇咁勁啊！你啲英文咁嘅歲數已經識咧。第一個係咩嚟㗎？機器人下邊嗰個，就咁呢個，我撳住呢個，係 sugar 係咩嚟㗎？係啦，呢個糖霜嚟嘅，糖嚟嘅，係啦。咁其實咧，呢啲嘅情況下咧，加埋呢啲料咧，其實都可以放入去裏邊呢部機裏邊去使用嘅。咁呢個有咩嚟㗎？你睇下，我都唔知咩嚟先。奶黃呢個咧，係啦，芝麻蓉啊、奶黃啊、蓮蓉啊，小心對污糟你件衫。係唔使擔心，你想試嘅情況下，呢啲喺 supermarket 一定有嘅，所以你唔需要太覺得係值得嘅。但係你等一陣，你等我一陣，我講唔掂啦。嗱，呢啲物料嘅情況下咧，其實都可以係放落部機嗰度嘅。而呢部機裏面嚟講咧，最高溫度咧可以去到60度。係啦，咁所以去到溫度嘅情況下就係常溫啦，咁樣可以去到做到嘅。做唔到低溫，暫時佢就係會升到高溫嘅啫。咁所以咧，譬如可能有啲，譬如可能糖霜呢啲個位置嘅話，可能佢個溫度溫差相對會比較大啲，或者要熱啲嘅情況下先至可以去做得到去裏邊嚟做嘅。朱古力頭先我講過啦，就簡單啦，大概30度嘅情況下就已經可以做。咁所以咧，嗱你見到啦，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咧上堂咧畫嗰個圖咧，有冇印象啊？係啦，畫個圖出到嚟，等陣，冷靜係好咯，係啦嗱，唔好掂啊，係啊，因為如果唔係你嘅話，你隻手就污糟邋遢噶啦，係啦，所以咧，我哋上次咧畫嗰個圖咧，就話咧其實都可以用到呢部機去編出嚟去做得到嘅。佢裏邊嘅 details 嘅情況下，某啲位置係爭少少嘅，即係譬如可能係 R 啊呢啲位置啊，或者不過佢好在係乜嘢嘢咧？佢呢個頭，我哋而家今日用嘅頭咧係0.6mm，知唔知乜嘢啊？0.6mm個頭係咩意思啊？嚇？咩啊？咁唔係咩嚟㗎？0.6mm 唔知係嘛？所以都聽係啦 size，咁啊要聽咩 size 喎？佢就係朱古力每支個頭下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呢一個膠頭啦，即係呢個頭，見唔見到呢個金屬頭？呢個金屬頭就係佢編出嚟嗰個粗度，個0.6mm就係佢呢個窿嘅粗度啦。呢個咧就1點幾 mm 嘅。咁0.6mm嘅情況下，相對出嚟嘅話，佢就會編得比較幼細啲啦，比較 fine 啲啦，就靚啲啦。所以咧，如果我哋之前咧用0.8mm咧，佢 H 嗰環咧出唔到出嚟嘅。佢係因為佢粗度，因為佢比較粗啊，所以佢出唔到出嚟。但係如果用0.6mm咧，佢就可以出到出嚟。所以就要 depends on 你哋想要印嗰件嘢，究竟要去到幾 fine、幾仔細、幾靚仔。好啦，我哋過嚟呢邊先，麻煩你。嗱，呢度咧，你會見到我哋有個 screen，OK？呢個 screen 嘅情況下咧，基本上就係成部機嗰個操作㗎啦。嗱，呢度咧，你會見到有個 temperature 嘅，呢度又有溫度，跟住之後咧，你見到咧，呢度有2個溫度。呢個溫度係代表乜嘢嘢咧？而家嗰條管啊，呢條管裏邊個溫度係幾多度？而呢一個嘅情況下咧，我撳入去咧，但係而家我 set 幾多度？我可以 set 去最高60度啦。頭先講，佢又可以去到嘅情況下咧，就常溫啦，同埋去30零度嘅。大概每一隻朱古力記住，佢個溫度咧都未必一樣嘅。咁所以咧，你哋買翻嚟嘅情況下咧，你哋要 test 嘅。我哋之前咧喺一間學校裏邊嚟講咧，去 test 過。我哋而家咧呢個溫度比較靚啲啦，就33.5。我哋之前嗰間咧30度咧已經溶到癲咗啦，即係食唔到型啦。咁因為太水啊，咁就佢又唔係 overcook，但係會水得滯。所以出到嚟編出嚟就唔靚仔。所以你要翻到去試下，究竟幾多度先至啱咧？寧願低啲啲，即係溫度低啲啲。譬如可能你預設佢嘅情況下30度，預早少少擺入去。因為如果我哋咧假設係用50度先我哋急啦死啦，我哋用咗50度先，跟住之後再調整佢。你降溫咧難好多嘅，你升溫咧就容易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寧願咧去到30度度啦，再慢慢微調0.5度左右，因為佢可以調校去0.1度咁樣上落嘅。咁所以我哋0.5度裏邊嚟講咧，調佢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咁同時間啦，我哋咧亦都可以咧，佢可以綁埋 WiFi 嘅。綁咗 WiFi 之後咧，去上邊咧，去由雲端嗰度去一紮 file，你可以直接去編出嚟嘅。
係佢原廠嘅嗰啲 file 嚟嘅，所以係 pinnable 嘅嘢嚟嘅，咁就方便易用。咁就可以，譬如可能我哋呢個位置啦，我哋可以 set 佢啦，可以去翻 home 嗰個位置啦，set 翻去高低去落。我哋換料嘅情況下，點樣換咧？我哋要上翻，你見到咧，呢個係支針嚟。呢個位置咧，我哋調校翻佢上嚟先。因為點解咧？嗱，我先俾你睇下呢個位先。等陣啦。係啦，我哋如果冇調校呢個位嘅情況下，會點樣咧？見唔見到咧？嗱，呢度咧有支條喺度，一個咧係代表乜嘢嘢咧？我哋咧資料咧就係咁樣出嚟啦。而中間呢一個咧就係幫我哋推個料落嚟，撳佢啲朱古力出嚟，我透過呢個頭嗰度再去擠出嚟。咁啊，所以咧我哋頭先嘅情況下咧，就要先將佢呢個料啦，咪即係呢個中間嗰支壓棍啦，升翻上嚟先。所以我哋就要撳翻上嚟啦。見到佢升翻上嚟啦，呢度佢飆咗上嚟啦，我哋先至攞出嚟。我哋基本上操作係咩咧？擺啲朱古力，呢個黑色嘅咧就本身就唔喺裏邊住先嘅，但喺外邊嘅，即係好似係咁樣嘅形式嘅。OK， 我哋拎走咗嗰個黑色嗰個膠啦，將啲朱古力或者我哋要嘅物料就擺入去。朱古力嘅情況下，我哋會用金屬頭，我哋可以做得 fine 啲、靚啲、幼滑啲。如果連溶嘅情況下，可唔可以啊？你哋覺得唔得係嘛？連溶嘅話就唔可以啦。連溶嘅情況下咧，我哋需要咧就用呢隻膠頭，就用膠頭就可以啦。因為佢有溫度嘅情況下咧，我哋同埋 fine 啲嘅情況下，我哋就可以用朱古力，唔係即係朱古力嘅情況就可以用金屬頭。但係咧連溶嘅情況，如果我哋用到金屬頭嘅話，佢會濕啊。濕咗嘅情況下，佢會照走，但係冇嘢出嘅。咁所以咧就唔係我哋想要嘅結果啦。咁所以咧 that's why 朱古力我哋就會用翻金屬頭去擺翻出嚟，擺翻入去啦。最好預先少少，大概咧我自己個人喜好咧，我就中意用半個鐘左右，即係先擺入去半個鐘。因為其實我哋擺入去乜都唔使做嘅，佢哋自己恆溫個溫度就可以控制到啦。OK 咗冇問題啦。OK 之後你哋就可以撳一撳佢啦。我哋而家因為升高咗啦嘛，咁嗰支槓桿未落去啊嘛，咁我哋就要慢慢撳嗰支槓桿啦，直至到一個位置係咩咧？你聽到有少少唔同嘅，聽唔聽到 ？OK， 見到有嘢出啦 ，confirm。但係如果佢個朱古力未夠溶嘅情況下咧，會聽到一聲。頭先講一聲，但係冇嘢出嘅，明唔明白？咁所以咧，到時候咧，你唔好係咁撳，喂冇嘢嘅，即係未 ready，唔夠溶。唔夠溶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要將個溫度去調整翻高啲。但係你見到咧，佢朱古力嘅表面咧，你見到有少少令面嘅，見唔見到？係啦，如果唔係咁 ready 嘅情況下咧，佢冇令面嘅，佢就咁擠咗出嚟牙得嘅啫。咁嗰個情況下咧，咦？佢係雖然係擠到出嚟，但係編出嚟唔係好靚嘅啫。但係如果太光面嘅情況下，代表乜嘢嘢咧？溶得滯。咁所以咧，嗰個溫度嘅話，我哋又要調校翻啦，即係升升跌跌啦。OK 咗，跟住我哋就撳 confirm 完之後咧，我哋撳翻出去啦。唔係，我哋手指肥嘅，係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撳佢編出嚟啦。有 online 啦，有 online 咁樣，sorry 啦，有 online 啦。online 嘅情況下就我頭先所講啦，佢裏邊上面嘅檔案啦，3D 檔案啦 ，U-stick 就係我哋擺咗入去啦。正如我哋而家呢個畫嘅情況下咧，我哋就畫出嚟，我用 Fingercad 畫出嚟嘅，之後就再擺入去個 file 裏邊再編出嚟嘅。呢個見到嘅情況下咧，佢雖然都係立體，但係佢唔需要支撐嘅。就係我所講啦，佢斜嗰個位置嘅話，少過45度，咁就所以咧，佢就唔需要支撐，亦都可以做得到啦。但係如果相對咧側邊呢個位置，我哋咧用係0.8mm 嘅情況，因為我哋之前喺公司裏邊我試過用0.8mm係咩咧？佢會掉咗落去，唔夠幼，因為佢走嗰一層咧高啲啊，冇咁低，咁就所以咧如果我想做得靚大啲咧，就要用0.6去裏邊嚟編出嚟，佢就會做得翻啲靚大啲。編呢個嘅話，都冇記錯，好似大概編咗啱個零1個鐘左右。
呢位個幾鐘，呢一個嘅情況下咧，就大概20零分鐘左右啦，就係啦。咁亦都問下你哋啦，嗱，你見唔見到呢個？你哋嗱，你先俾你哋睇咗先啦，冇話一陣間睇唔到啦。嗱，你睇下，你覺得佢出現咗啲咩問題啊？嗱，一篇到咁樣樣，我哋 tag 嘅，我哋要 tag 嘅。你見到咁樣樣嘅情況下，你覺得有啲咩問題咧？佢第一，佢個技術裏邊嚟講未去到咁快，未進化得咁快。同埋第二嘅情況下，你膠嘅情況，你200幾度一出到嚟常溫，佢固化好容易固化。但係你朱古力嘅話，你30零度去到20幾度啫嘛，咁所以個固化裏邊嚟講嘅話，佢都係慢慢一步一步咁跌落去，咁就冇塑料去常溫跌得捉得咁快，係啦。咁你覺得呢個係出現咗啲咩問題啊？啞色嗱，啞色咧就因為佢凍咗啫，就唔關事嘅。但係你見唔見到咧？呢啲嘅情況下咧，拉出嚟粒粒突突啊，高有高有低啊，見唔見到？粒粒突突啊！呢啲位置係代表咩？我哋第一個朱古力嘅溫度係可能高咗啲啲，同埋第二嘅情況下太多貼面啊，即係我哋個嘴距離嗰張紙距離呢個位置咧太貼啦。咁所以咧，當佢一擠出嚟嘅情況下咧，佢啲朱古力向左右走，即係向左右走嘅情況下，我朱古力去翻呢個位置啦，即係去隔離咧，佢都擠咗去隔離啦。咁我就走嘅情況，黏住個頭咁樣去走，所以就你見到咧，佢會一嚿嚿出現咗就係咁啦。咁如果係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要做翻個 level，令到呢個嘴咧嘅情況下調翻高啲，向翻高啲呢個位置做咩？呢個距離，呢個位置個距離貼地嘅距離高翻啲啲，咁啊令到佢擠出嚟嘅情況下咧唔會扯得咁勁咯。咁佢就會出到嚟就會靚啦。咁我哋後期就編咗嗰個出嚟，就冇呢個問題出現。所以我哋每一次我哋都要 test 下，同埋加上我哋咧呢啲機咧，我哋搬運過嚟，我哋喺公司搬過嚟嘅話，佢個台面第一個斜度，同埋我哋會唔會有揼到佢咧？會令到佢有唔同嘅。所以到每一個場地，我哋都要再做翻一個 leveling，再 set up 一下，編一編睇下有冇咩問題，會唔會高啲啊、低啲啊咁樣去調校。係啦，主要個部機嘅操作咧就係咁樣操作啦。而家呢邊我哋可以過嚟睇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話做嗰個 project 仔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個 project 仔，我哋個 project 仔係咩咧？下邊個底呢個位置嘅話，就係我哋做 PLA 去做。點解會呢個譬如好似呢個嘅話，我哋做到 PLA 嘅話，就因為佢呢啲位咧，佢可以唔使加 supporting，可以 support 到，所以下邊個位置咧，你可以做得複雜少少。可以啲 detail 啲複雜少少，而上面嘅情況下咧，朱古力嗰 part 咧，我哋做得唔可以太斜，但係咧可以做到呢啲咁樣嘅立體嘅，呢個位呢啲咁樣立體得嘅。而你睇得頭先嗰個嘅情況，嗰個差唔多極限㗎啦，即係嗰個朱古力，你見到個斜度嘅情況下咧，嗰個都可以做得到個複雜程度去到嗰位嘅。所以當你哋設計嘅情況下，你哋就要諗下，我邊啲可以去到邊個位置去做啦。好，大致上。高冇乜太大要求，但係成件嘢你預大概50度啦，係啊。但係呢個我哋會 scale down 嘅去到最後，但係只不過你畫嘅情況好舒服啲，唔使話成日下都要去到點數啊咁樣咁麻煩。阿 Dennis 咧，佢頭先就同你哋每一位咧去溝通過，咁有啲位置咧可能你哋有個要求，或者未必做到，唔知點做啊，或者未必做到啊，你哋可以咧 save 你哋個 file。第一，你哋畫咗件嘢啦。跟住之後咧，畫咗你哋想要嗰嚿嘢出嚟啦，撳個 test，拉個 test 過去呢個位置，跟住之後你哋就可以你可以打字嘅，你哋可能即係你唔需要打論文㗎啦，你哋打啲 prompt 係話我呢個係諗住點咁樣食，但係可能未必做到嘅，或者點樣啫，你就直接係整咗出嚟，成個 file save 個 STL。記唔記得點樣 save 個 STL？ 分別有兩種 save 法嘅，兩種 save 嘅方法嘅 ，OK？ 一種咧就咁 export， 撳一撳佢就會有一個 STL 嘅檔案會彈出嚟嘅。一陣間我哋再搞啦，有個 STL 嘅檔案會彈出嚟嘅。但係咧有啲 iPad 咧可能封鎖咗或者未必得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撳一撳翻出去，即係撳翻嗰個 ThinkerPad 嗰個 logo 嗰度出翻去。跟住之後咧，再入翻入去裏邊就可以啦。但係我哋呢度打埋啲 details，我哋再講嗰個位置啦。你哋唔需要咁多個 model 嘅，你哋可能1至2個啦。OK 喺度，跟住之後大致上唔使咁立體嘅，可以少啲嘅。係啦，跟住之後咧
咁你哋就話翻俾我哋聽係點樣樣，你成個 date 過嚟，咁就有一個 file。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哋又可能就要再，你哋除非真係要想寫論文啦，你哋就整多個 Word file 過嚟俾我哋，我哋再 more understanding 你啦。但係唔使揾 AI 寫噶啦個論文，OK？你哋自己講到你哋個 point 就可以噶啦，大概。即係你哋有啲咩資料啊，或者點樣樣，我哋可以 contact 你啊。喂，你嗰個有問題啊？有啲咩問題啊？我哋可以同你溝通翻，可以點樣樣去教翻你，或者可能拍個短視頻俾你，點樣樣去操作，點樣樣去做都得嘅。係啦，嗱，呢個 export 撳完頭先嗰個 export 啦，呢度有個 STL 嘅，你可以直接撳呢度做 download。但係有陣時候咧，有啲同學仔冇咗呢個版面嘅，冇咗出嚟，你就幫我撳一撳，撳翻出去。跟住之後咧，撳應該 tag 個 logo，係撳佢，係啦，喺出邊咧你有得 download 嘅，呢度撳一撳翻入去先，撳唔係撳一撳係，跟住你會出現呢個位嘅，你有個 download 位嘅，撳一撳佢，你呢度有得揀嘅 STL，跟住佢就會 save 咗落去噶啦，咁你又 send 翻個 STL file 過嚟俾我哋，我哋就可以幫你去處理其他嗰啲問題啦。OK，暫時仲有冇其他問題？saving 啊，全部嘢啊嗰啲 OK 啊？係咪？係啊，火箭可能有啲難度啦，但我哋會盡量配合嘅。係咩啊？聽咗啦？係 top 朱古力，係啊。哦，我嚟搞。好，等一陣啦，我幫佢搞翻。嗱，pick 一啲就入翻去噶啦，好方便嘅咋。嗯。